氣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次同大家嚟到長沙5·1廣場嘅深神露台江景酒店。好，咁我哋一入嚟呢度就有個counter 去喺度 check in 啦。咁呢棟大廈都係有幾間酒店嘅。咁我哋嗰間就係深神酒店，咁係12樓去到13A 樓，即係4層。咁就喺地下大堂度 check in。其他都有朵蘭達，跟住仲有仰望酒店幾間。好，咁我哋今次住呢個就係13A50號房。好，咁我哋拍卡入去先。好，入嚟插咗卡先。好，入嚟呢度就係有個掛衫嘅地方啦。跟住側邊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就係有個馬桶啦，有毛巾啦，淋浴嘅地方啦。咁就有埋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沐浴露嘅，跟住仲有個晾衫嘅位置啦，洗澡嘅掛衣嘅地方。好，咁我哋出返嚟房間呢度見到一張好大張嘅雙人床，床側邊就係洗手盆喎，洗面嘅地方。咁佢有牙具、梳子盒，有2個牙杯啦，跟住有啲牙刷啊、梳啦。下邊呢度就係浴帽、護理包、剃鬚刀。旁邊就洗手液啦，有個煲水嘅水壺啦。咁喺度有塊大嘅鏡，跟住鏡呢度佢仲係有個掣可以撳去着，係啦，着燈嘅。好，跟住呢度有個簾啦，就可以遮住咗塊鏡噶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床頭佢就唔係下低呢度仲有喎，有拖鞋。跟住呢度就係有啲杯啦、茶包啦。跟住床頭就有紙巾啦、電話、遙控器，跟住就係數碼連線 WiFi 啦、燈掣啊、冷氣機掣，跟住床頭燈啦。咁上邊有個投影機喎，因為原來我哋個電視機就係咁大個，係可以投射嘅電視。好，床頭另外一邊就係有個又係小度啊，即係數碼 AI 智能遙控器，跟住仲有個售賣機，有啲用品可以買，跟住係燈掣啦。跟住另外呢邊就係廳嘅位置啦。好，咁呢邊就有張梳化仔，即係梳化挨嘅椅啦。跟住呢度有個茶几，有3支水，有個煙灰缸喎，即係代表呢度應該食得煙嘅喎。有啲畫啦，跟住有張大嘅梳化，梳化側邊就係一個浴缸。咁我哋又係為咗呢個浴缸而租呢間房。好，咁望出去個景幾靚喎。好，跟住呢邊望出去就望到呢個 IFS 國金中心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間房啦。我都揾咗好耐先發現原來個雪櫃喺呢度啊，喺個衣櫃下邊。好，去睇下先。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冇嘢。
跟住有塊鏡同埋有風筒，仲有個燈掣電插蘇位。咁再睇清楚咧，呢張原來係安樂椅嚟嘅，可以搖嘅，正。好，咁呢個窗簾佢係自動嘅，你撳掣佢就自己會開關自己嚟啦。因為出邊咧勁嘈咧，而家11點半咧，出邊仲係好嘈啊！係咁人喺度嗌7個8、7個8咁樣，唔知嗌緊啲乜嘢。咁啊，閂翻個窗睇下會唔會好啲啦。我哋呢個窗口咧望出去咧，就見到嗰個商業街、步行街。咁而家好夜咧，都仲係燈火通明。11點幾，不過落緊雨，我哋就唔行過去住啦。等聽日先至再去行啦。咁啊，再影一影日頭嘅情況啦。咁啊，睇下個浴缸 OK 喎，幾靚啊！夜晚影得唔清楚。望出去個景咧就係咁嘅，兩邊大嘅玻璃窗，跟住呢邊咧就係下邊都係啲大型商場，有 Uniqlo， 有呢個衛龍網，仲有嗰個最出名嘅 IFS 啦。跟住再行前少少嗰度咧就係步行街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行下先，因為今日落雨啊。咁我哋周圍行下先啦。好，咁呢度有個洗衣房嘅，有個洗衣機喺度咯，仲有燙斗咁樣啦，仲有一個洗衣機，一個烘乾。咁落返嚟13樓呢度咧，佢有個共享空間嘅，咁啊有啲台啦。有啲玩具設施嘅都有喎，有個帳幕啊，前面有啲公仔。咁下低咧仲有咖啡機、微波爐、製冰機、水機，仲有個雪櫃仔喎。呢度咧佢有個行李電梯嘅，咁因為我哋13樓上13A 咧，如果行李多咧，你就可以擺個行李撳 lift 上去，咁啊人就要行樓梯上去啦。好，咁喺呢度咧落樓梯可以去睇到嗰個江景，即係雙江嘅景，好靚喎！喺呢度，佢有個空中花園，係望到個江，係啊，真係望到出邊個江啊！遠處嗰度着燈嗰度係望到個江，係啊，咁唔怪得佢個名叫做江景酒店啊，有江景啦，即係真係睇到，不過唔係呢間房，係喺呢度空中花園度睇到。佢叫做心神酒店露台花園，呢度係。好，咁啊，大家可以出嚟買啲嘢喺度食啊，或者打下卡都得喎，影相打卡幾靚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啦。咁咧喺相嗰度睇咧好靚㗎喎，但係咧睇下呢個門口好似好簡陋咁。